好啦，咁啊，特首選舉咧，3位候選人嘅得票咧，分別就係曾俊華365、林鄭月娥777，同埋胡國興咧就21票。咁啊，好多人都已經將呢件事咧就用個玩數字嘅方式玩咗好耐㗎啦。其實咁又話即係林鄭月娥777係佢新花名咁樣。老實講，我覺得777呢個花名咧就唔夠689呢個花名勁嘅。即係當然有人話用數目字嚟改人哋花名好小學雞，但我覺得個重點唔係呢度，係大家翻查翻啲記錄，其實689佢係有一種隱喻咧，係同社團係有關係嘅。咁至於係乜嘢，我就費事喺度講啦嚇，即係我哋都唔係想講呢樣嘢。但係你777其實就唔一定嘅，係咪？因為777有好多解讀嘅，宗教有宗教嘅解讀，賭場有賭場嘅解讀，係嘛？各自老虎啦，最出大家即係係咯，即係咁又唔同。咁所以我覺得嗰個就林鄭月娥亦都會係嚟緊每一日嘅新聞㗎啦。傳邊個會去做啊？邊個唔會做啊？班子咯，係咯。係啦，咁大家又繼續喺度估啊咁。咁反而曾俊華咧呢一刻咧都仍然會係即係網絡上面好多人討論緊，究竟佢應該何去何從咧？咁啊，曾俊華就話要瞓幾日覺先決定嘅。咁就我覺得嗰個都幾符合佢 hea 嗰個本色嘅。瞓下先講啦。即係佢呢啲就係佢攞分嘅地方啊！但係你又唔好理，係咪？好多香港人都想咁嘅。你又唔好理，係咪？即係我咁攰，我梗係瞓下先啦，冇講咁多，係咪？weekend 我冇得瞓㗎咯喎，已經呢個 weekend，我隔禮拜一 sleep in 啦，係嘛？即係呢個就係曾俊華攞分嘅地方啦。咁但係問題就係曾俊華霸住一個咁大嘅政治空間，咁究竟應該留俾邊個咧？定係應該自己立翻咧？嗱，呢個就係呢條片要討論嘅地方啦。第一就係如果佢真係繼續瞓落去，所謂淡出政壇啦，唔玩啦，咁變咗咧就係人哋爭奪㗎咯喎。人哋爭奪嘅話咧，就一係民主派爭奪，一係就建制派爭奪啦。理論上應該係民主派緊張啲㗎喎，因為今次選舉你見到全部投晒落去啊嘛。佢哋即係好高調咁樣撐下薯片啦。咁但係建制嗰邊你見到，但係你 all in 輸咗嘅係咩啊？即係冚旗㗎咯喎。輸咗未？你 all in 完係咪？好，大家開牌咁，你有冇睇嗰啲啊 ？Texas Hold'em 嗰啲德州啊嗰啲，佢輸㗎咯喎，其實 all in 咗唔得就唔得㗎啦。咁所以佢都係輸咗㗎咯喎。咁你民主派應該點都立翻啲民氣係嘛？係，因為睇佢，尤其是佢 Facebook 嗰度咁多人支持佢。話雖如此啦，話雖如此啦，但係曾俊華從來都冇話過自己係泛民啦、民主派啦，冇人話過，佢都唔想係應該咁講。都冇人話過，係咪？你見佢即係成個即係輸咗嗰個演説都唔係想話俾人聽，我哋要抗爭啊！佢冇講呢啲嘢喎。好啦，咁所以即係民主派要立佢嗰個空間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好困難嘅。加上其實民主派咧，坦白講，佢哋嗰個公關宣傳伎倆同埋即係社交網絡嘅動員能力咧，除咗鄺俊宇之外咧，係冇人可以去到阿曾俊華嗰個水平。楊岳橋嗰啲咯，係咪？楊岳橋都可以話係嘅，但係佢都唔係鄺俊宇喺活在。哦，咁啊係。活在即係喺呢個佢係嗰度起，游水，佢係嗰度起點嘅，係咪？咁但係曾俊華今次成個 campaign 都係喺 Facebook 度打啦，喺面書為主噶嘛。好啦，咁啊此其一啦，難搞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睇建制派邊個去攞咧。咁啊，好多人都會諗葉劉會唔會立啦。但係葉劉係難嘅，我覺得。因為葉劉亦都擺出一個就係我而家盡立政治光譜嘅嘢。咁佢係咪咁容易立到曾俊華咧？我又唔覺得即係嗰啲民主派嘅支持咧咁容易俾佢，加上我覺得泛民都唔係傻嘅，佢見到葉劉冒起咧，就會攞個大錘出嚟係咁揼，係咁揼，係咁揼㗎啦。咁反為我覺得最應該要思考嘅咧，就係而家我哋除咗話會喺網絡搜尋曾俊華之外，仲會搜尋薯片啦，甚至乎 JT 都有。我覺得最大機會咧，佢就會變成 JT 2.0。JT 雖然佢本身都係 JT， 係另一個 JT。James Tin， OK， 即係由 James Tin 係就 cross over 轉正 JT Square 啦，唔好2.0啦，JT Square。即係如果曾俊華係即係參政嘅話咧，葉劉如果唔立，民主派如果立唔到嚇，最大機會咧就係自由黨玩收割。你諗下，自由黨一邊就係張宇人已經係奶粉啦，另外一邊就係田北俊就話佢係JT 001，係雖然佢自己都係 JT， 咁所以如果自由黨獲得曾俊華嘅支持咧，自由黨係有機會翻盤嘅喎。所以大家就成日話喂，曾俊華不如你參加補選，但係曾俊華就算唔參加補選，自由黨派個人去新東，然之後曾俊華走去幫手站台，
可能效果都好勁。咁啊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係咁嘅話，即係莊真要做壞孩子噶咯喎，建制壞孩子喎。咁咪 JT 咯，係咯，係咯，做假啲壞孩子，同埋你呢個 initials 嘅都會㗎啦。即係企喺身邊啊，都可以將佢啲人氣放落去嗰個補選個候選人度啦。咁所以你話將阿莊曾佢自己亦都話佢唔想做阿 Regina 2.0啦，唔想做葉劉2.0啦。你或者你無論將佢變成一個陳方安生2.0同埋葉劉2.0咧，喺呢一刻咧，由於佢係喺個網絡世界有好多人氣咧，係嘥咗嘅。係，所以你見到咧，楊岳橋都係去打新東，但係鄺俊宇係打潮渠，佢係全港性嘅，因為網絡係散噶嘛。所以你話曾俊華喺新東佢冇地區經驗，又冇地區政績，喺某程度上你可以話佢人氣好高。但係你話講實質嘅工作效果咧，佢連方國珊都不如。如果喺新東，咁佢哋好少做地區工作係真嘅，應該係咪？係咪？即係佢連方國珊都不如，係嘛？咁所以你話如果要用到曾俊華嘅網絡人氣，與其擺佢喺某一區，除非佢打超區嘅啫，否則冇乜意義嘅喎，係嘛？咁所以曾俊華如果唔係打超區，咪只能夠係幫只係自由黨唔同嘅人潑火咯、抬轎咯，係嘛？呢個最大可能性啦。咁所以佢既然要做呢個潑火同埋抬轎咧，佢應該做乜嘢咧？佢應該做 Emily 2.0。Emily 唔係明報嗰個，邊個咁樣 ？Emily Lau。哦，劉慧卿係嘛？係啦，你睇下卿姐而家幾勁。哦，佢做主持人啊，成日請啲有份量嘅嘉賓上去對談啊。係啊，咁佢其實喺網台嚟計，佢係最多主流傳媒報導嘅喎。哦，咁係，因為佢相對而言，唱親啲都好勁。即係如果你以主流傳媒嚟計，佢反為真係佢個網台係多人訪問嘅喎。好似好多嘢爆咁啊！次次啲嘉賓上到去到就爆嘢咁，係咯。咁所以其實你話如果開一個即係議會內外係 JT Square， 或者直情個節目叫 JT Square， 諗埋個名啦。JT Square，JT Square 即係JT 平台，或者 JT 時空Square 嚇，就係由阿田北俊同埋阿曾俊華兩個人做節目主持嘅。咁個節目應該都幾悶下，因為嗰兩個唔係好識做節目。咁唔係啊，卿姐做節目都唔好睇㗎。不過佢啲嘉賓請上嚟夠勁有份量，係咪？即係咁呢個，我覺得都可能係即係左一拳右一拳嘅方法嚟喎。咁樣去潑幫自由黨。不過曾俊華如果咁樣算唔算間接入咗黨咧？咁都算㗎啦。你咁瞓晒身入去幫手，又搞台。我覺得某程度上直情可以搞咧呢一個港台曾幾何時20幾年前一個好即係流行嘅節目。咩節目啊？就係三個寂寞的心。三個寂寞的心。政治上嘅三個寂寞的心，有三個麻甩。邊三個麻甩你知唔知啊？邊三個？兩個 JT 啦。係，仲有一個咧 Henry Tang。唐英年。係啦 ，JT 同 HT。咁啊。都係飲紅酒嘅啫喎。咁就未必係三個寂寞的心嘅。如果你講飲紅酒，咁啊另外一個就係經典節目喎。邊個？亞視嗰個喎。對酒當歌。今夜不設防啊！今夜不設防。我食埋煙喎嗰啲。啊！而家唔得啦，都係咁，所以我覺得不如佢哋三個男人嗱，唐英年就撐林鄭啦，跟住曾俊華就挑戰林鄭啦，再加埋一個壞孩子嘅即係田北俊，呢個節目係咪都有啲睇頭先？